呢首歌我哋做咗幾耐啊？我計下都應該4年咯。4年啊，終於等到有一個機會，可以同你同台唱呢隻歌。Thank you。多謝你邀請。我見好似今日書文監製都喺度喎。係咩？係啊，好似喺度㗎，好似喺度㗎。Hello。好耐冇見。4年我哋終於有得，即係喺錄音室出嚟，終於有得唱啦。咁啊，話說其實我同你咧，紅館都係有淵源嘅喎。係啊。即係嗱，今次我哋嘅第一次見面都係喺紅館啦。我好記得當時我哋好似係你入嚟我間房話影相。咁我好記得咧，嗰幕咧，我嗰時打緊機嘅。咁突然之間睇到，喂 MC 啊，佢想入嚟影相啊，跟住我即刻抌開咗部電話，拎起咗台邊嗰本書。哦，影相啊，可以啊！我唔知你記唔記得仲有呢一幕？我唔係好記得，但係我仲有 keep 張相嘅，係啊，仲有張相喺度。哦。係啊。同埋我想講頭先我喺樓下聽世一聽到好陶醉，因為係啊，我應該有同你講過，世一係其中一首我最中意嘅廣東歌。唔係幾年咩？唔係啊，係世一啊。哦，你唔中意幾年咩？唔係都中意，但係世一係好聽，大家覺得係咪咧？識翻我嗰邊，係嘅，我都非常之喜歡寫呢首歌嘅，多謝你。咁我就唔講咁多啦，我要入去靚靚啦，咁快，你係咪有嘢想同我講啊？加油，繼續。多謝你啊！好啊，哎呀，你幫我揼下波中文。唔好換咁耐啊！好啦，落去換裝啦，俾掌聲俾上聽，交流台俾上聽啊 ，thank you。